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yrus， 我係一位骨肉癌嘅康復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yrus 嘅媽咪 Crystal。14歲對於大部分人嚟講，可能只係平凡成長路上嘅其中一年，但對於 Cyrus 嚟講，呢一年就特別唔一樣。Cyrus 被診斷出左腳藏有一個17厘米嘅惡性腫瘤，更面臨截肢嘅風險。都係唔識俾反應，我見到佢都喊過，我都忍唔住一齊喊。點解要揀你啊？不如呢個痛楚俾我啦。一家人係點樣陪伴 Cyrus 經歷呢個不一樣嘅14歲？佢其實嗰陣時已經鋪排緊呢，係將會係到中三考一個演奏級嘅鋼琴，同埋亦都係入咗去演藝嗰啲青少年課程、大提琴課程。嗰陣時就諗啊，佢會唔會有機會入去交響樂團呢？即係好多幻想嘅嗰陣時。基本上都就嚟學晒，可以接近去考，只不過係差唔差咗我係咪練熟嘅啫。咁當有病嗰時咧，係全部停晒咧，咁你就要接受佢有好多嘢要應該等佢去醫病為主先。但同時，因為始終14歲大好青春，就當然會想約下好多 friend 出去玩下，同其他 friend 一齊經歷更加多咁樣咯。嗰陣時我就覺得啊，喺就正值我大好青春嘅時候，就好似冇咗呢啲嘅經歷。然後嗰陣時就9月中開始就第一針化療啦咁樣。最心痛就係一開始係甩頭髮，咁我記得佢嗰陣時化完療啦，幾日之後翻屋企，咁我同佢沖涼啦，沖完涼之後咧，咁爸爸就叫我，你入一入去廁所睇一睇，咁我一睇望到個浴缸咧，全部啲頭髮喺度，然後當其實出翻嚟個頭係好似瘌痢咁樣，我就一路攞住個膠袋，係攞住個膠袋，然後一手喺個浴缸底執一住嘅頭髮擺落膠袋，因為真係多啊，唔係話幾條。咁一路執我就一路喊住就出嚟望住佢啦。咁其實我嗰下我又唔識講，我淨係想講就係其實我好痛啊，好心痛。即係做媽咪就係成日都話，我情願我病都唔想佢病。個化療第1、2針個副作用係最大，咁佢就成口咧生晒飛枝。我明明好有胃口，但係我真係痛到食唔到，不斷怨天尤人。佢點解係揀中我啊？嗰陣時我就不斷唯有係自己諗嗰個味道啊，嗰個三文魚嗰個質感係點樣咧？點埋豉油滑沙比會點樣咧？甚至我好傻係 Google 真係三文魚壽司睇咗當食咗啦咁樣，就不斷喺度靠呢個一個精神支柱靠我去撐過咁樣。化療效果不似預期，腫瘤蠶食腳骨，Cyrus 只能考慮進行有生命風險嘅腫瘤切除手術，並植入人工金屬骨架以保留腳嘅活動能力。喺手術室嗰個 goodbye 其實係好凝重。我記得媽咪同我 goodbye 嘅時候，即係就 kiss 咗一下，講話冇事，加油啦，陣間係啦咁。咁其實我嗰下已經好想喊，真係驚醒唔翻係啦。然後會唔會驚？哇！竟呢一下眯埋眼，會唔會知道等好耐先醒得翻咧？咁樣，我嗰陣時係怕失去家人同朋友嘅一啲回憶咯，係啦，就係驚從此我唔喺佢哋嘅生命出現，究竟佢哋嘅生命會點樣咧？佢哋會唔會唔記得咗我咧？係咯。其實每一次咧，即係雖然都過咗7年啦，其實每一次諗翻起，即係佢要入手術室咧，你都會覺得好心痛，因為你好驚佢出唔翻嚟。如果係一般人嚟講咧，佢哋就會坐喺手術室嘅門內等佢哋嘅手術啦。而我當其時我就係選擇咗就係翻屋企換衫，然後我就去咗跑步，因為我嗰陣時候覺得好想用跑步話俾你聽，你喺手術室努力緊，我隻腳都努力緊，就係為你打氣。對我手術嚟講，其實真係只係眨一眼就醒翻，係啦，好快係啦，我都唔知原來瞓咗28個鐘係。我好記得我自己喺度跑，可能啲人以為我傻咋。Cyrus 加油啊！媽媽幫你打緊氣。我係好希望用呢樣嘢去話俾佢聽，其實我都好努力去做緊一樣嘢，喺身邊度支持緊你。之後我會覺得有屋企人陪住，係即係起碼我係覺得唔會孤單嘅。我會安定啲啦，個人係啦，冇咁緊張，冇咁驚。就算我驚嘅時候，佢哋會支持住我咁樣。回望 Cyrus 呢個不一樣嘅14歲，媽媽 Crystal 反而覺得同仔仔行得近咗。
如果佢當時係冇病嘅14歲咧，應該都係一個反叛期嘅啦，應該即係經歷咗呢個14歲嘅不一樣嘅14歲，令我覺得原來佢都有成熟嘅一面。都回望翻咧以前咧細個，其實你問我咧，我都覺得自己係一隻虎媽嚟嘅，尤其是喺小學階段，因為緊張佢嘅成績會有啲競爭性嘅，都會口頭禪話快啲啦，快啲啦。咁但係當我哋經歷緊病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我自己都有個轉變。我同佢到而家嘅相處咧，都好似係一個朋友。我哋好樂意去將一啲自己嘅嘢咧去分享。縱然到而家你咁大咧，有時我做嘢做得好辛苦咧，即係我都會同佢講嘅。係又或者佢自己有時而家讀書好辛苦咧，佢都同我講。好辛苦啊，唔讀啦，不過講即係大家會係樂意去講多咗。尤其是嗰陣時，我會覺得青春期啦，都真係開始大個啦。咁不如俾我自己表達下意見啦，或者俾我去接手下一啲同我自己人生重要嘅關頭嘅嘢咁樣。例如好似咁，佢開始會自己攞到個 pattern 就話差唔多化療啦，或者化療嘅時候即係冇謂佢就講我淨係想飲竹蔗茅根水。我哋咪配合佢咯，即係調翻轉，我哋要去調整翻心態，就唔好用阿媽角度就唔係㗎。人哋話要飲呢啲，人哋話要食呢啲先有營養，我哋要聽翻佢去講點樣，我哋配合佢咯。Crystal 喺 Cyrus 嘅抗癌過程，跟毅然報名馬拉松，為嘅就係為同仔仔代跑。今次呢個全馬較為特別就係，因為我記得我跑嗰陣時，我就同佢講就係今次呢個跑咧，我係為你而跑，我點都要完成到。過去到終點，咁所以嗰陣時咧，好想話俾你聽就係如果跑到，因為如果你跑到有個完成牌嘅嘛，揸馬都幾威嘅嘛個牌，咁我就好想將呢個嘅牌咧去送俾佢。我好佩服你喺患病嘅時候都可以保持樂觀啦。你為我代跑全馬咧，其實事前我都有啲擔心你翻唔翻到終點。原來跑馬拉松咁辛苦，都可以翻到終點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我嗰陣時嘅療程咁，雖然漫長同辛苦，但係我諗最終都會有命翻到終點嘅。咁我覺得人生咧，即係正阿仔講啦，其實係好起伏無常嘅。面對逆境唔好擔心，反而可能喺個挑戰裏邊，我哋有時都會成長到咯。咁希望大家加油啦，為咗我哋嘅生活啦，為咗我哋嘅生命啊，我都祝福大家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健康快樂啦。